呢條係2015年第2最多人錯嘅 MC， 當年只有38% 人答啱。咁呢條題目咧，佢就係算當時幾新穎嘅一條題目，因為當時咧佢問Platinum 兩支 inner 嘅 electron 啦，咁所以我哋要睇Oxidizing agent、reducing agent， 我哋就需要向下去睇個 chemical cell 邊一個係啦。咁啊 Fe2+ 咧，我哋眾所周知都係 reducing agent 啦。Cr2O7 咧就係好著名橙色嘅 oxidizing agent 嚟噶。咁所以 electron flow 就應該係咁樣啦。咁我哋就要諗埋我哋喺 redox reaction 度學過嘅一啲 half equation 啦，因為 Fe2 正會變 Fe3 正啦 ，Cr2O7 亦都會變成 Cr3 正噶。時間起見咧，我已經幫你 balance 晒啦。要將兩條 half equation 夾埋，我哋要將個 electron 嘅數目變成一樣，所以我哋就要將上面度乘6。咁好多同學當時做嘅時候咧，就真係要好誠實 balance 晒成條噶，整晒一條好 full 嘅 equation。但係你要記住，你而家做緊 MC 唔係做緊 long question， 所以我哋淨係需要知道 Fe 正同埋 Cr2O7 佢哋 react 嘅比例就得噶啦，喺呢題上面。咁所以我時間起見，直接我寫埋每6個 Fe 正就會同 Cr2O7 一個去 react， 而佢哋一開始嘅Initial concentration 係0.5， 咁所以我就寫0.5。咁我做法咧就好似 equilibrium 咁嘅，整個 IC table。不過呢個唔係 IC table， 呢個 ICP table。OK， 因為個 P 咧就當係個 period 即係嗰個 moment 每一樣嘢剩翻低幾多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大家都係0.5啦。咁佢有講過 Cr2O7， 喂喺呢個 moment 剩翻低0.47，咁即係呢度我就會寫翻0.47啦。咁即係話0.5去幾多變成0.47啊？0.03啊嘛，佢冇0.03，根據比例呢度1比6喎，咁即係呢個冇0.18，所以到最後咧 Fe2 正咧就會剩翻低0.32，最後答案就係 D。